繼續影啊，繼續影啊！我影關你咩事啫？我冇所謂，你繼續影咯，你咪繼續影咯。你有可以影啊！你有你影，我有我講啫嘛。你無聊，你繼續喺度做埋啲無聊嘢，浪費自己時間啫嘛。咁樣上網見啦。冇所謂啊！我擺上網啊！你乜嗨撚多人架車，仲咁撚多嘢講？唔係你繼續爆粗咯，人哋覺得你冇品啫嘛。係啊，你撞到人架車好撚有品。你繼續講啊，繼續講，唔好浪費時間同呢啲人嘥嘅。係咪先？繼續講咯，冇所謂，大家互拍啫嘛。我影你咩？我而家我就睇手機。冇所謂，咪大家互拍啫嘛，係咪先？咁你係要將件事。唔係你係咪覺得嗨到人架車係咪好撚有道理先？你講咁多嘢做咩啫？你咪報警睇你架車有冇花咯。唔係，我而家就係提你，唔係我提你叫你小心啲，啱唔啱先？唔係我而家冇話啲咩，我提你小心啲，啱唔啱先？保險 ，OK 就係咁簡單。唔係，我而家就係提你，我叫你開門小心啲。講咁多，你睇下架車有冇花先？你啱啱啊！你套片已經講咗啦，你都話嗨到我架車啦。我而家冇話追究啲咩，我就係叫你開門小心啲啫，啱唔啱先？我冇話要啲咩啊！小心，但係你咁拍我有咩意思咧？大佬，我保障我自己咯。你嗰部車我架車係咪都嚟？你嗨到我一次我已經唔出聲啦，嗨到兩次我都唔出聲。喂，第三次我提你啫，啱唔啱啊？再拍個意義係咩先？嚇！我保障我自己咯。我架車同你咁遠，你保障你理得我啫，我中意影啊！唔緊要，我咪大家照影。咪都理得我啫，我中意影，我影呢度得，影嗰度影你都得㗎啦。你影翻我都得㗎，啱唔啱先？擺上網咯。唔係咯，你睇下，你要做小丑，我唔會阻止你做小丑啊。OK。講完，唔好再冇明白你想點咯，真係。我咪就係叫你小心啲咯，唔明白。阿先生，撞到人哋架車仲咁多嘢講嘅嚇，我唔使要你賠，唔使報警，煩你都偷笑啦係嘛？你可以報警㗎，你真係可以報警。唔係我哋，唔係你係咪覺得你開門撞到人哋架車，你咪好應該先啱唔啱？喂呢啲咁嘅碰撞，香港實會發生㗎啦。咁我咪提你咯，咁小心啲得唔得啊？你真係可以報警。我架車擺喺度，我唔係義務要俾你撞啊嘛，啱唔啱啊，先生？撞 OK，你開嗱，好簡單，我唔係同你嘈嘅。我都唔係同你嘈啊，但係你撞到人哋架車用咁多道理啊嚇！你可以報警。啊，你自己都認咗你揩到我架車啦，咁我提你冇應該啊？你報警唔撚俾講㗎？你報警就係咁簡單。嚇，係咪唔撚俾講先？我撞到你架車，你都會鬧啦係嘛？屌你俾咁撚多道理，停喺度唔撚走啊！先生，你可唔可以唔好咁樣不停拍？我而家保障我自己啊！我點知你一陣會揩到我架車啊？跟住一陣間又話香港地咁窄，一陣間又話香港地咁窄，揩到無可避免啊！阻住條路得唔得？我要停呢個位充電。我阻咩嚟啊？而家你褪後，你而家咪入到啊？阻咩嚟啊？我要拍呢個位。你咪拍咯！我阻咩嚟啊？咁咪上到咯！而家又撞唔到嘅上車嚇？你唔好再咁拍啦，好唔好啊？嚇！我點解唔可以？